係如果你提錯就呢個月唔去 City Super 買嘢，跟住結果到頭嚟其實你屋企附近根本就冇 City Super 啊嘛，你從來都唔喺 City Super 買嘢咁樣。啊，我想講，我覺得呢個好 obvious 喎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你覺得 City Super 佢會唔會咁 boring 啊？係咯，即係我覺得佢唔會咁 boring 喎，我覺得佢係 B 咯，係咯，但係。即係依家投票人少咗啦，只不過 percentage 多咗啦，係投票入面好 obvious 睇得到 A 有5個人投 B 有4個人投啦，咁究竟係呢5個人蠢啦，定係 B include 埋 me 5個人蠢咧？咁樣係啦，咁啊 C 數做錯咗咩？係啊，真係慘，無端俾人把埋。原來我幫大家慳錢，其實我自己都唔記得正確 answer，所以我哋一齊嚟睇啦咁。我覺得似係 B 嘅，老實講係啦。係 B 㗎，冇錯啦，係啊，即係咧係 A 個5個人蠢啊，即係如果你唔計我嘅話咧，咁啊即係蠢嗰啲人係佔大多數啊，咁係啦，咁睇嚟就係 A 嘅嗰5位大家係真係即係記憶力係爭咁啲啦，咁啊呢題易估啲，你係咪估啱咗啊？你估啱咗嘅話，咁你呢個月就要只能夠去 City Super 買嘢咁樣。如果你估錯咗就呢個月唔去 City Super 買嘢。如果估啱咗就只能夠去 City Super 買嘢，咁樣就勁貴咯，係啦。你就會變就會突然之間勁窮啦，就係好似個 Thomas 小火車咁勁窮。